Hello， 歡迎收睇山人物間。石牙山位於花心坑以東、黃牛山以北，標高540米，係馬鞍山一帶一座比較冷門嘅山峰。而今次我就會同樹蒿行一條山勢起伏猶如大嶼山九華嶺般嘅險要山徑路線，就係由石牙山北脊攀登石牙山啦。石牙山北脊就係由石牙山北面向梅子林村方向延伸嘅一條險要山脊，而石牙山東面就有一塊人稱跨天玄門嘅岩壁，睇落去就好似鳳凰山嘅南北天門。附近仲有一塊好特別、深受打卡人士歡迎嘅岩石，叫做天崖石窗。但係要喺天崖石窗影到靚相，並唔係想象中咁簡單。想知道有幾唔簡單嘅話，就記得睇到條片嘅最後啦。今日我哋行嘅路線就先由大水坑村出發，途經梅子林路上梅子林村，再上攀石牙山北脊，之後我哋會去到跨天玄門同埋尋找天崖石窗。至於撤退路線就係由石牙山行返去花心坑亭方向，再到達花心坑撤退離開。Hello， 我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梅子林村啊。去邊度呢？我哋今日去石牙北脊啊。咁我哋呢就有新嘅女嘉賓，噔噔，佢係樹蒿啊。而家戴住口罩啦，一陣間我哋相信會睇清楚佢個靚樣嘅。咁我哋呢今日啊去呢個石牙北脊啦，跟住呢我哋會去呢個跨天玄門同埋呢個天崖石窗啊。我哋第一次行山就去呢啲咁嘅地方，你有咩感想？緊唔緊張？少少啦，我中意爬啊嘛。今日呢，我哋呢個地方呢，據說啊係類似一個九華嶺咁樣，有4隻牙噶。咁我哋一陣間睇你表演。Let's go！ 廢話唔多講，我哋而家即刻出發。要嚟到呢度個方法，可以喺大水坑村過對面馬路，沿住馬鞍山純真中學方向，再經過亞公角花園，到達梅子林路，再沿住呢條石屎路行到1.6公里斜路，咁就到噶啦。好熱啊！今日突然之間嘅天氣咁熱嘅。你睇下，我哋啱啱由嗰條水管行過嚟已經2K 啦。我哋淨係行呢個梅子林路呢，上嚟一條石屎嘅斜路已經用咗好多時間，成條路程呢，好似係得6K 係嘛？我哋淨係嗰條路線係6K 嘅，但係我哋而家完成咗1/3啦，已經。淨係行完條石屎路已經完成咗1/3啦，咁所以呢條路線呢，性價比都幾高嘅。咁但係我相信因為之後呢都比較陡峭啦，同埋有啲拗教嘅，希望好玩啦。好，行到呢個地盤位呢，我哋行中間呢條路，繼續向住呢個石牙山嘅方向啦。樹蒿，我想問你幾高啊？168，168又係咁高嘅，唔怪得之中意攀爬啦。一步到位。而家通常啲比較高嘅女仔都中意攀爬，就係中意爬先高啊嘛，係咪？可能爬得多先高。係啊，發緊肉嘅你要知道啦。咁所以應該一陣間咧難你唔到嘅喎。希望啦，我未行過呢條路。咁你平時之前行開啲咩攀爬路線啊？有冇？西九崖算唔算攀爬啊？都算㗎。其他少少啦。咁你覺得西九崖驚唔驚啊？唔驚喎。唔驚。唔係聽人講好難啊嘛，但係自己親身爬嗰次咧，你覺得不外如是咯。係啊，咁你有冇去過天門棧道嗰邊啊？未喎，係咪你下次帶我去？係啊，不過我哋可以仲有其他好多地方好玩。嗯。係。發掘一下。係啊。哇，好熱啊！行到呢度咁上下，我哋繼續向住前面呢條路啦，跟住沿住山嘅方向向上行啦。行到落嚟呢個村嘅路口位呢，我哋靠左啊，轉左，跟住我哋見到一個花心坑村，再轉右。聽講呢度有狗嘅喎，你驚唔驚狗啊？樹蒿唔驚。呢個花心坑村啊！一講完就廢嘅喎。去到呢個位，我哋應該沿住呢條斜路咧，慢慢行上去山嘅方向。好啦，呢度見到個絲帶啊，我哋喺住呢條路行上去啦。呢度有間廢墟咁嘅屋喎，啱啦，呢度係啦。沿住呢度咧，上幾級有絲帶，跟住沿住呢條山徑。
咁啊，沿途見到啲黃色嘅絲帶，呢度有啲樹蔭啊，舒服啲可以。樹蒿嘅體能應該都幾好喎，我見你小心頭啊！行咗咁耐都冇乜喘氣喎。喂，聽唔到咩？個口罩罩住咗聲。好似有條路有絲帶，要爬過呢個木頭啊，應該啱啊！哇，攬得好快喎，你都。哎呀，頭先唔記得叫樹蒿表演拉筋俾我哋睇，因為咧我之前見過樹蒿嘅 IG story， 佢拉筋個腳可以放喺個頭嗰度咁滯啊！希望一陣有機會見到啦，就喺個天涯石窗嗰度拉筋啦。你睇下有竹林啊！哇，有竹林啦！呢度開始咧要爬升啦，咁都有啲石頭俾你，冇咁跣嘅，咁就暫時都可以接受。咁啊沿途好舒服啦，係啲竹林包圍住，所以就可以擋住太陽，唔會太熱啦。因為而家係12點幾，個太陽喺頭頂嗰度，好攰啊！我哋而家行緊呢條呢，就係石崖北脊嘅竹林路段啦。咁咧呢度其實隻腳都要攬得比較大嘅，同埋啲石頭有陣時有啲小嘅青苔，咁所以一定要着抓地力高嘅行山鞋先安全啊！你樹蒿，你今日着咩鞋啊？我見你好多鞋㗎喎，成日。點解今日揀呢對咧？你諗下。今日點解揀呢對啊？你覺得咧？係因為襯翻你條褲啊嘛。係啊。襯晒色嘅。本身諗住着其他好似又唔係幾夾喎，之後最後揀咗呢對。咁通常你揀着鞋係咪都係要襯翻隻色嘅咧？襯衫。好膚淺啊！但係其實你呢對鞋都拗地嘅應該。OK 啊，行到咁耐都冇事，因為仲係着咗幾次嘅。如果純粹比較呢條石崖北脊咧，呢度係陡峭過吊手北嘅開頭嗰度咯，我覺得都攬得幾大。吊手北一開頭冇咁陡峭咯。哇！好攰啊呢度。我讓你喺呢邊。得 OK， 唔該。而家講唔講到嘢啊？啊！行咗幾多啊？我最中意一路上車一路傾偈。唉，攰啊！應該真係好快到。頭先石屎路已經行咗成2-3公里，跟住呢度突然之間爬得咁急。係啊，就要休息一陣啦。哇，索晒氣我都好少喝。我而家飲緊呢個咧係1 lit 嘅水袋入邊加咗2片電解片啦，但係早排行完好似雞公嶺定8千里我都係飲咗200 ml 水，冇乜點飲水，但係我拎佢翻屋企又唔想嘥喎，真係飲晒佢啦，即係好似10點幾陣時飲晒佢之後，好似凌晨3、4點瞓唔着，原來我唔記得咗入邊有咖啡因啊！之後點解行完山得咁精神？我終於揾到個原因。好節儉啊，唔想浪費水。但係真係飲到成700 ml 之後，頂唔上想嘔翻出嚟。我有陣時都會啊，幾日先飲得晒啊？呢啲因為冬天咧飲少水啊嘛。但係呢啲要即日清啊嘛，唔可以貴啊嘛。係啊，因為佢掂到口水都有菌啦。雪落冰格咯。好斜啊！好斜啊！去。單手揸住都好難平衡啊！呢度要用手嘅有陣時。所以我一上嚟已經大件。哇！呢度斜得咁交關嘅，突然之間垂直。鴨腳力咁樣嘅，笑死！哇！突然之間變咗垂直嘅，唉，慢慢行啊。冇改錯名啊，真係叫做北脊啊！呢度仲斜過蚺蛇尖北脊啊，唔係講笑，要用隻手掹住啊！呢度唔用手掹住嘅話，有機會跣翻落去嘅。同埋四頭肌要好用力咯，唔係好似樹蒿咁樣食過下夜粥都未必咁容易搞得掂啊！已經喘氣啦，行呢度。我見過你參加啲越野跑嘅訓練班喎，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好少跑嘅都係，我就係嗰輪跑過之後都冇乜點跑啦。你休息緊個動作都好似 model 版 pose 咁喎，唔怪之你係 freelance model 咯。好尷尬啊！有 job 記住揾樹蒿啊！你睇落斜，但係唔難行喎，其實。我喺呢度都冇落雨，3、5日都咁跣。如果落完雨之後嗰日，應該呢度好難搞，牛油路。泥石流。
馬鞍山真係好多靚嘅景點同埋山。咁呢個石牙山呢，算係比較唔出名嘅一個山啦，喺馬鞍山。但係其實呢度可觀性非常之高，希望一陣拍到啲靚嘅畫面俾大家睇，同埋可以睇到樹蒿嘅英姿。如果純粹講一個辛苦嘅強度，我覺得呢度同西九牙差唔多呢一段，竟然係咪啊？但係嗰度係冇瓦遮頭啊嘛，啲樹好高咧。不過西九牙隻腳冇咁跣啊嘛。嗰啲石係冇青銅。係啊，呢度跣咯。因為遲咗撳錶啊，而家呢，我隻錶行咗 2.6K 啦。其實呢，我哋已經去到呢個石牙北脊嘅 40% 噶啦，大概。咁我哋行多一段路呢，睇到地圖嘅嗰粒藍點啦，我哋呢就會好快到石牙山啦。再凍啲啊！人真係犯賤，凍嗰陣時又想熱啲暖啲，依家夠暖啦，又想凍啲。好熱啊！好難滿足我哋啊！呢度呢，左手邊繼續沿住書帶，繼續行呢個北脊。呢度真係有啲似吊手筆嗰啲 feel。但係佢而家仲未有攀爬呢度。未啊，依家仲係熱身㗎。加油！第一次行就行10步停咁辛苦，停100步。部機有冇事？冇事。黐線嘅，無端端可以沿住成條路咁樣趴低跣咗落嚟，超好笑。唔係，其實我跣咗一下呢，我就心諗，我想試下對鞋咬唔咬到，就得唔揾隻手扶住。濕咗啊啲泥。點知真係會可以趴咗落去，超搞笑，真係好跣啊呢度。呢度仲上次拍片嗰陣試一次喎。係啊，因為嗰對 Hoka 已經係蝕㗎啦。牛油咯，唔係一隻手撳住都會跣低㗎。污糟咗，但係冇擦傷嘅。但係前日就擦傷咗啦。唔係喎，呢度真係擦傷咗喎，不過好表面嘅啫。隻手指擦傷咯，前日。呢啲地方冇改錯名啊，北脊果然係崎嶇難行嘅。使唔使休息啊？可以啊。休息下。哇！好彩着咗長褲啫，今日睇下成紮牛油喺個腳嗰度。仲俾你踩一腳添。係咩？我有踩到你咩？係啊，每次行都會洗鞋㗎，你睇下幾乾淨。除咗個鞋頭。我隻腳做咗 stopper， 你踩住我。趁呢個冇乜人嘅時候呢，原來隻手都擦傷咗，有少少痛啦。咁我驚有細菌啦，所以而家要消毒下先啦。你幫我拍。邊度？呢度啊。見唔到？哇！呢度痛唔痛啊？暫時唔痛。唔痛啫，冇事啦。拍紗布你先。啲時間。呢隻相對冇咁乸。哇！有啲泥喎，真係紗布都有，幾勁。太幸福啦！我有護士幫我清理。冇啊，冇膠布啊。幫我抹埋上邊啦，唔該。噴埋呢度先。應該係好表面咯，呢個冇傷到入去咯，所以冇咁乸。所以平時行山呢，就一定要帶個急救包啦。唉，仲有啲泥啊，搞唔掂。OK 噶啦，唔該晒。依家唔痛啦，同埋我有打破傷風噶。之前整親嗰陣時，好似有效期係2年咯。今日咁暖，啲蛇會唔會走出嚟呢？蛇？係啊。蛇我驚啦。老鼠，以前驚老鼠，但係喺啲大自然嘅地方見到老鼠又唔係幾驚。大嶼山係超多老鼠。但係如果喺屋企見到老鼠，會好驚啊！大嶼山係超多老鼠喎，嗰啲係山鼠嚟。上次咪話鳳凰山好大隻老鼠？係啊，鳳凰山咬爛我隻營添咯，同埋大東山嗰度分流都好多。好多人去 camping 分流。係啊。好容易跣低啊！成個鞋印係跣咗落去，咁所以我哋行翻左手邊級好啲。頭先唔記得講啊，行呢條路線呢，記得量力而為啊！新手呢係唔適合嘅。我原本諗住上到去先講啊，依家呢唔使上去啊，喺呢條北脊呢已經 feel 到呢，新手就應該應付唔到嘅，因為崎嶇難行啦，唔係危險嘅呢一段係崎嶇難行啦，但係上到上面就會危險咯。咁所以記得量力而為啦，唔好亂嚟啊！
石河路段啦，依家呢度小石河。樹浩，你驚唔驚行石河㗎？嚇如果穩陣都 OK 嘅呢啲石。嗰啲虎口石河嗰啲 OK 啊？我未行過。你行過咩？其他嗰啲有，因為如果啲石鬆咧，就有啲危險咯。你留意翻，同埋都好彩唔係好斜。因為有啲人一聽見嗰啲聲啫，就覺得冇安全感，會好驚嘅。哇！做咩先啊？頂！我揾隻手諗住掹一掹，點知插咗入個泥入邊啊！好肉酸啊！摸下啲樹誒，我認得依度啦。呢度咧開始差唔多到啦。咁呢度咧有個欄嘅喎。咁右手邊有條路啦，正因為佢覺得呢度咧危險啊，打咗好多交叉，所以綁住咗條膠帶，等人唔好行。咁我哋行右手邊，定係我哋照行呢度樹哇，好？好似垂直過呢度。係啊，你唔要試下？我覺得有啲生命危險啦。咁好啦，我哋算啦，費事嚇親你啦。你有帶路喎，同我行山，要有獨立思考啊，同我行山。我唔會揀呢條路。如果有啲人行過，你可以拍片。我冇見過人行啊。唔知啊。可能高手得啦，我哋唔好亂嚟啊。好啦，我哋繼續行呢度啦。果然有經驗，有獨立思考。唔係啊，可能有啲人覺得 OK 行過冇問題嘅。因為我哋始終未行過咧，咁頂，幾陰濕。有嚿石啊！一嚿石就棘到我，撞到落我膝頭哥啦。哇，好痛啊！唔睇路啊！我望住部機啊，真係好危險啊！拍行山片其實少咗隻手。哇！呢個白崖咁樣嘅，哇！第一次嚟有第一次嘅好玩，因為我同樹浩都係第一身嘅感覺呈現俾觀眾睇。我哋見到呢度，哇一聲嘅。好啦，我哋差唔多喺呢度要差唔多攀爬啦。咁呢度呢，望落去好似有幾級上，但係我應該唔喺呢度，喺樓下嗰度有絲帶啦。我哋落翻少少再上。Hello， 等啊，有人落緊嚟。慢慢慢慢。我哋依家呢，用咗1個鐘頭15分鐘，我遲咗開邊應該大概行咗個半鐘啦，2.4公里。你隻錶幾多？我啱啱係水管中行過嚟，而家1個鐘4個字，2.8K 啦，差唔多。2.8K 啊，應該有一半噶。好啦，我哋依家呢開始正式攀爬啦。呢度望落去呢，俾我感覺呢，有啲似新黃龍3險嘅感覺喎，呢度。係咩？有冇少少天書壁嗰條路嘅感覺？天書壁窄啲，但係天書壁安全啲，咪呢度都唔難嘅。呢度好似樓梯咁。等我試一試先。好彩有樹咋。呢度冇棵樹咧，好滑啊！嗱，依家咧我左手咧就掹住棵樹，右手邊呢度咧係滑嘅，咁所以咧一定要掹住，咁可以踩呢度咧乾啲就可以上啦。喂，哇，好滑！呢個大級啲，不過有個落腳位，已經可以實測到你隻長腿嘅威力啦。Hello， 我已經好輕鬆咁爬上嚟啦。哎呀，不過有啲腳震添。哦，而家到我上啦。呢度隻手位要掹得實啲，因為咧有啲線嘅。去，哇，腳震喺度。點解？唔知啊，好似摁腳咁啊，入邊咗。因為頭先已經用咗太多四頭肌嘅。唔知啊，我已經不自覺地摁咗腳。我哋繼續。不過但係睇落去好似好險要咁喎呢度。係啊。但係實質行入係幾谷。咁我哋後邊咧就見到好靚嘅馬鞍山嘅景觀啦，大金鐘，同埋有人玩滑翔傘。哇，好似吊手筆啊！但係仲靚啲喎，呢度好似。好啦，你隻腳 OK 嘛？唔知點解會抽筋咯，好耐冇試過抽筋喎。我肯定冇做熱身啦，你啊！咁你要依家即刻拉筋先啦，仲行得到嘅。等你真係抽咗筋就麻煩啦。抽下筋先算啦。冇帶抽筋藥。唔使啦。你有冇食過嗰啲抽筋水啊？辣椒味嘅。冇喎。舐一舐就可以冇咗抽筋嘅感覺。誇張。係啊，佢係刺激你味蕾咯。冇賣廣告啊，咁但係真係好嘢，所以先介紹。靚啊，有個太陽喺中間。好犀利啊！隻腳擺咗高過頭啊！唔知點解今次會抽筋。好耐未試過兩隻腳一齊抽筋。你係咪做到1字馬？係。應該係啩？哎呀！但係而家又即係要行下先知幾時會抽筋。
係咪兩隻腳都可以拉到咁好？唔係㗎，一邊嘅咋，呢邊冇咁好㗎，呢邊冇咁好㗎。哇！太犀利啦！喂，呢邊冇咁好。女仔啲筋係軟啲嘅。同埋你隻腳第一晚咁大，費事。哇！我哋見到後邊個地盤，頭先我哋喺嗰度，咁快上咗咁高，加油加油！有繩喎，我哋掹樹。哇！我未行啊嚇，但我 feel 到會跣呢度。如果你隻手唔係咁住，跟住咧一單手咧，就係前邊咧就係得啲好幼嘅樹枝，咁咪即刻，喂咁樣夾住。但係我人輕先可以咋，如果唔係咧，棵樹都俾你扯埋。棵樹會扯斷㗎。企喺度都有雲到，呢度。其實呢度雖則係跣啦，但係其實呢度係舒服過頭先嗰度好多，冇頭先隻腳用咁多。冇咁大級喎呢度。係啊，應該係呢度開始熱門，所以加住新嘅繩。我哋對鞋都真係好咬地喎，好多新鞋㗎嘛。行得幾快？我呢度好清楚望到吊手岩、吊手岩、牛華山、馬鞍山、灣曲山、大金鐘。大金鐘同係㗎。哇！呢度影相都幾靚啊！咦，我哋差唔多到咯，望下嗰邊。你啱啱咁講喎，呢個太唔可信啦。我覺得係到㗎咯，明明望到都係。邊度啊？上面冇路喎，上邊咯。好，係喎，我哋好似到頂咯，即係我哋已經望到差唔多同灣曲山平排㗎咯喎，仲未到。好啦，行啦。哇！哇！呢度好靚啊，擰轉頭。好假喎！唔係真係靚哇！嘅。呢度好靚啊，都未到頂啊，亂咁噏。你睇下仲有幾多？而家幾多米啊？睇下先，睇下隻錶先。441。420。呢度寫住540。喂，仲有120米咯。120米差唔多㗎啦。好似好遠喎，咁一睇落。好啦，我哋繼續啦。 500幾米都幾高。 540咯，要寫。呢度感覺上真係以為就到，點解原來仲未到嘅咧？仲話同大金鐘平排嘅咯喎。係咯，明明前面都冇山㗎咯喎。係咯，睇落呢頂呢度前面。呢度又入翻啲比較冇咁開揚嘅路啊！哇，我哋高過嗰邊啦，已經好曬啊！呢度，哇！呢度開始有嘢睇啦，好靚啊！嗰個人擺埋 pose。哇，好靚啊！我哋行到呢個位咧，開始係零線啦。呢度上面有嚿石，打卡都幾靚。呢度真係有啲似狗牙嶺喎。我而家終於知道點解樹好成日行山都咁白啦，因為你好勤力搽防曬啊！用晒啦，大鑊啦，搽得一隻手臂啊！過下塊面先。哇！當我整理緊航拍機嘅時候，樹好喺後邊好有型。你而家好似大佛咁樣啊！喂，有個神光啊，曬咗你個人嗰度啊！樹蒿啊，你呢個位危唔危險啊？驚唔驚啊？啱啱浸爬出嚟咧，呢啲都好似好穩陣咁嘅。咁呢度又有得坐。咁如果可能企喺度會有少少腳軟咯，所以我選擇坐喺度。前面呢度咧已經懸崖嚟㗎啦，冇石㗎啦呢邊。你等陣睇個航拍，你知道有幾驚險。見唔見到有啲滑翔傘咧？滑翔傘嗰度昂坪啦，咁你再望遠啲個尖，見唔見到藍蛇尖咧？係。今日勁好天咯，超級高清。
仲見到碌巢石林添啊！係啊，灰色嗰一笪啦。係啊，但係雖然我未行過，未行過都影得咁犀利嘅。因為好想行。好啊，啱你啊！應該我去過一次，但唔會拍片。下次同你去。好啦，我哋去下一個 checkpoint 啦。係 ，Let's go。因為而家落山，好似小心啦你！真係似920啊！仲有我落石添。唉，好彩着咗對新鞋，對 New Balance 咬地。喂，睇嚟我哋好快又要再攀爬頭先嗰啲咯，前邊。哇！呢度好高啊！假象嚟嘅啫，真係好高咩？要爬。但係啲人話個險位喺邊度？呢度唔係前面啫嘛。好安全喎！你咁樣背住落係啱嘅。背住落安全啲。哇！今日天氣嚟呢度真係一流。仲有大概100米爬升先至會到石牙山。依家我哋連埋影相打卡用咗大概2個半鐘，接近3公里，即係一半都未到。頭先喺啱啱打卡個位望落去呢度好似好陡峭，行下又冇乜嘢喎，都唔斜喎呢度。同埋啲地下都好絕，好找地啊！係咯，因為頭先嗰啲太跣啦，依家相對正常翻少少就找地咯。暫時條路都好明確嘅，迷路指數唔高咯。我喺度開始密林啊！我哋而家呢條依然係零線，不過呢，呢條零線就相對安全，因為旁邊好多草同埋樹保護住你。準備有第2個少少嘅攀爬位。咦，原來唔使用手嘅喎。係咩？好似我都要。你隻腳長啊？唔係啊，都要掹住啲樹枝。呢度睇落去難，但係行上去又冇乜嘢啦。呢度好多手握位啊，好輕鬆啊！你都呢度望落去，因為開陽呢，感覺上好似好陡峭，但係其實辛苦程度呢，開段嗰條筆直難啲添喎，辛苦啲咯。因為咬地好多喺度，有太陽咯，曬咗落嚟。到未啊？石牙山，又睇下地圖先。540，而家515，仲有30米。嚇，仲未到頂？仲未到喎。睇下先。仲爭少少。仲未到？但我哋見唔到。哦，個頂去邊啊？應該係嗰度咯。明明呢度係最高嘅，睇落去呢個位。我哋又要落一次再上先係最高啊！應該上咗去先係最高咯，嗰度。啊，有風啊！係啊，涼風。我喺度好陡峭，不過相對都算拗地嘅。冇問題，啲製造效果嘛要。我哋要珍惜呢個行山嘅日子，因為原來好多行山嘅 YouTuber 咧已經確診咗，咁啊要專心休養啦。咁所以我哋除咗要大家都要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啦，咁啊有時就千祈唔好出去傳染到人啊。咁當然啦，我而家仲可以行到山嘅，就要好好珍惜，去感恩依家呢個時光。可能之後 touch wood 有咩嘢就要閉關15日，屋企剪片㗎。哦，又要上啦，上埋呢個就到噶啦。今次我又要再講多次啊，上埋呢個就到啦。冇講大話啦你，阿先502啦。我突然之間發現咧，你把聲似一個人啊！有冇人話你配音啊？似邊個配音啊？最近一出好 hit 嘅電影過咗冇幾耐，係《梅艷芳傳》。冇睇喎。你似梅媽。似嗰個
飾演梅艷芳嗰個把聲咯，即係佢模仿梅艷芳把聲係似你講嘢咯，個口音似梅艷芳啊你把聲。咁咪可以唱佢歌咯。係啊。哇！前面有個人企咗喺嗰度，好有型喎。咦？今日灣谷山嗰邊唔多人嘅？啲人都唔敢出街啦。不過我哋呢條路都有2個人喺前面喐，喺我哋後面。點解呢度仲多人過灣谷山嘅？因為唔係喎，有3個人啦。冇理由㗎，我有遠視，我應該可以睇得好清楚喎。唔係啊。但我真係睇唔到有人。塞咗10米啊！前面就係啦，10米咋？係咪嗰個人企喺嗰度咧？我哋呢度到未啊？5米，535。個標高柱咧有冇標高柱喺呢度？你話中間度？應該前面咯。哎，我哋終於到啦！最高點啊！呢嚿石啊！有㗎。我覺得係咯。呢度係咪啊？竟然 check 下嗰邊咧，但係呢度應該係啦。得3米咁好笑。馬鞍山都係咁嘅喎，又係啱啊！呢度係啦，我哋終於到啦。我哋係咪到咗啊？因為冇標高柱。係啊。你竟然話呢嚿石就係？呢嚿石係啊，因為有個粉筆字。係咪？有白色嘅粉筆。哇！呢度係最高點啊！地圖都話係。我哋行咗幾耐啊？3個鐘？唔係2個鐘9個字啊！好，2個鐘頭45分鐘，3點幾多 K 啊？你個標3.6。3.6。呢度幾舒服。好靚啊！呢度前面有西貢啦，呢邊望到。係。咦？嗰度呢個釣魚翁啊？係啊。哇！釣魚翁啊，好尖啊！仲尖過藍石尖啊！呢度望。你睇後面咧，我哋就可以望到馬鞍山呢邊。啱啱我仲見啊大埔啊嗰度，見唔見到個觀音咧？係。但係嗰邊就唔係幾清。好好笑，我諗住咧飛航拍啦，咁樹浩咧就要拎個防曬出嚟，諗住補補。哇！嗰支差唔多用完，點知搽完之後咧又拎第2支喎。你有幾多支防曬啊？最後我其實帶咗3支防曬出嚟。呢支我係補身。你係咪？其實補面都得嘅。1支防曬用1日已經用完㗎啦。1支用到3次㗎。3次。不過唔同度數咯。好貴啊防曬。係啦，上次買咗10幾支1次過。啊，係咪攞晒啲消費券買？唔係啊，自己錢嚟㗎。原來我哋依家已經到咗花天圓門嘅上邊啦，阿樹浩嘅下邊呢，就係懸崖啦。咁呢，依度有2條路嘅，右手邊呢，就落去啦。依條咁陡峭呢，就係上山嘅。咁我哋千祈唔好調轉啊，調轉好難搞噶。唔係佢哋嗰邊上山。哇！但係呢度都好似好難上喎。少少難。同埋原路落原路上啊。最難係依度噶啦。可以原路落原路上都得嘅。係啊！佢啱啱行嗰位真係好斜喎。啱試下。我哋沿住呢條路落花天圓門啦。呢條係簡單啲。望落去真係好斜。呢條路係簡單啲，但係都有啲難度嘅。慢慢落啊！我哋就揀咗條簡單啲嘅路，咁正常都唔會有人行過邊落噶啦。咁我哋都係正常人啦，我哋行條簡單啲嘅落去先。咁啊，而家我落去先，跟住再拍翻阿樹浩。哦，落石添。哇，係啊，好鬆啊，有少少似。哎呦，嚇死我！咁大嚿石頭聲。好啦，我哋繼續落啦。
呢度咧就話爛嗰度啦，睇下陣間會唔會可以喺度爬翻上去啦。咁當然要睇樹好覺得危唔危險啦，我就唔會逼人嘅。我可以幫你拍嘅，我喺下面揸機，你爬上去嘛。好啊。但係咧，啱啱我企喺嗰度望落嚟咧，真係非常之斜。我覺得真係一失足就會碌落去添。呢度有啲似一線生機嗰啲感覺，不過呢度危險過一線生機啦，我覺得。哇！呢度石咁得意，刀片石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位啦，可以睇得清楚呢條路啦。呢度就兜個圈就落咗嗰個跨天園門。咁咧，左手邊呢個咧就俗稱叫做左崖啊！左崖真係幾直噶喎。呢度係主菜嚟噶，呢度最難係落咯，上係唔難嘅。呢條路一定，嗰邊就唔知啦，未落過去。呢度似落釣魚翁嗰啲咯。呢啲石咧可以真係鬆到可以就咁搬起，我覺得要搬埋一邊。啱啱我見你一踩嚿石，佢有啲移位。好有公德心啊！哇！你應該要會 PK 啊呢度，真係好危險喎！你啱啱踩鬆喎。係啊，你預起啲唔會喺條路嗰度係 OK 嘅。係啊，搬開佢。嗰兩個人唔見咗喎，去咗邊啊？係咪個直升機揾緊我哋啊？佢啱啱話冇人。個人係咪去咗天窗度啫？即係要孭背囊落唔到天窗嘅咩？好神秘咯！最後你就揾到呢單身。咩事？邊個嗌我？有人嗌你。應該呢度咧見到條棧道過去咯。係啦，等我過去睇下先。哇！嚇死！以為你又碌嚿石落嚟添。我覺得呢邊啲路咧好大問題，係好多都好鬆，好似啲石頭，所以要慢少少。可以企直嚟行，仲收低啲，冇咁容易 PK。我哋終於打大佬啦！呢度應該係最難嘅咯，我諗。係啊，我記得呢度咧就可以喺個石嗰度攬過去咯，就唔使行下邊嘅。呢度好闊嘅，呢度有條路，有啲似去鐵閘喺度。呢度就可以上咗嚟啦。單手真係有啲技巧喎。慢慢都 OK 嘅，呢條路都唔係話好窄嘅啫。OK 啊嘛。呢個後邊就係懸崖啦。哇，好殘啊！我依家呢度睇落去又唔係難咯。往往係落斜咧，會覺得好高，但係一上係啊，即係其實係有晒手威腳位㗎，冇嘢。睇落 OK 喎又。係咯。唔係如果你沿路上沿路落，可能少啲嘢玩咯。如果你中意攀爬，可能呢條路線比較適合。係啊，咁我哋去完嗰邊打卡咗。不過呢度咧，啲泥咧係濕嘅，又有路啦。個腳位好細，好薄。係咪呢度都可以上嘅？頭先呢度直啲啦。不過當然我會試咗先啦。哇！都話鬆啦，你小心啊！呢邊啲石都好鬆啊。哇！頭先一用力咧，呢度石即刻喐啦，搞到我都好似失咗重心咁樣。所以隻手一定要扶住。我上下先。呢
呢度咧扶嗰陣時咧，其實你以為有手位，但係其實有少少泥鬆咧，咁所以最好都係掹啲硬啲嘅石頭，再安全啲唔好放。喺個棧度軟埋，哇！先幾高。呢度啲泥好鬆啦，啱食。呢度啊，咁鬼細呢度。要試清楚啦。都你啲檀又好香，啊？有味咩？有香味。哇！我已經適應咗啦。野蜜蜂啊！冇啊，好彩聞到啫，得。哇！睇下呢度，我哋呢個角度可以睇到真係好似懸崖啊！喺懸崖啊嘛。你諗掹實，哎呀！攬住呢個位啦，幾好笑。而家係個天窗道嘅視覺就係咁樣。入邊雖然好窄啦，但係我而家呢個視覺應該係咁樣啦。望一望，我第一陣會行過呢嚿石度影幾張相。比想象中窄，同埋好細嘅呢個範圍其實。哇！到頂啦呢度，高啲都唔可以，或者企低一級。哇！咁樣。好 slim 啊！得啊呢度。好 slim 啊！你而家呢個動作。可以做 push up 啊！哇，好窄啊！不過睇落呢度都其實安全嘅，暫時。或者一陣喺另外一邊咧，仲有嚿石打卡都靚。我哋喺嗰邊影完之後咧，調翻轉頭喺呢邊影咧，又唔同喎，有另外一個視覺喎。呢度都幾靚啊！不過依家就啱啱背光咯。不過我而家係黑咗嘅。唔係喎，你係個人光嘅，但係個天就白色咯。但係都嗰邊我用眼望都係白色嘅。但係影又藍色，好有氣勢嘅都。呢個做咩事？個手套咧係指住向天啊，代表有啲咩？有咩含義喺度？嚇咁恐怖啊！呢個拍片真係好難搞啊，搞到好似打仗咁啊，塊面污糟晒，搽咗啲好深色嘅遮瑕膏咁樣。部相機咧要擒過嚟咧，都要將啲架撐擺喺懸崖嗰度，隨時冧落去嘅，擺得唔好。好啊，樹蒿，而家輪到你去嗰個靚位度影相啦，隻手力要記住，小心啊！我諗住坐喺度。係啊，一到啦！哇，靚喎！好靚啊！呢個位我哋呢打完卡、影完相啦，放完航拍，我哋要準備撤退離開啦。咁呢，喺我嘅左手邊呢，就係左崖啦。咁呢度呢，爬升上去呢就比較直啲嘅。咁費事喺呢邊爬啦，我哋今次。咁我哋呢而家就同阿樹蒿呢，就喺頭先我哋沿路呢上返去安全啲啊。爸爸唔多講啦，落返嚟先啦。慢慢落返嚟啦。我話部機做乜自由飛翔嘅佢？唔係我㗎，唔係你㗎，你部機去咗邊啊？冇事，點解冇人控制都可以飛嚟飛去？哇！我隻手黑晒，泥水咁啊！塊面同隻手都好黑。滴出嚟啲啡色水。
呢條路爬翻上去就相對安全啲。咁我行頭先有少少唔同嘅一邊，呢邊呢就可以擒上去。已經辛苦，我終於翻嚟啦！等咗你好耐啦。我同你講嘢，你聽唔到。嗱，我問你安唔安全咯，見唔到你。我唔安全。係啊。我行下咧，行到中段咧，見到上面啲石咧，我望落去好似石河咁鬆咧，之後見到一條路咧，就走翻過嚟啊！我就走翻去啱啱我哋落山嘅路。同我一樣啊！係點解咁鬆嘅呢路？搞唔掂喎，真係好喎。我哋而家去花心坑嗰邊咧，撤退離開啦。而家望住個日落好靚，咁我哋有準備頭燈嘅，放心。要手啊！要手不直啊！去到呢個分叉位啊，如果向呢邊呢，就係去呢個水牛山嘅，咁但係呢，我哋而家行呢條路呢，可以去到花心坑啦，嗰度呢，撤退離開呢就會快啲嘅，咁所以我哋繼續行右手邊啊。我突然之間暗得咁快嘅，係日落已經冇咗啦，就係咁啱呢個位擋住嘅。依家呢條山徑呢，少少好茂密嘅山路咯，都冇乜特別嘅。咁啊，上落差唔大，暫時。但係前邊呢，我哋又再扮埋對面嗰個山仔啊！哇，好靚嘅鹹蛋黃啊！夕陽啊！哇！呢度邊嚟翻條花呢啲反而冇頭先嗰啲牛油路咁鮮喎。咁就畫咗個 U 型，我哋喺呢邊過嚟，一個 U 字，咁就落山啦。哇，好靚嘅位！第一度我幫你影張手機先。去到呢個位啊，有分叉路，左右都得嘅，不過左手邊條路就直接啲落去花心坑。落山有陣時仲熱過上山。呢個位好彩都唔算難落。呢度真係唔算難，要落山啫，真係難。去到呢個位啊，呢個不知名三角望測站，跟住同埋有個涼亭，但係呢度係冇名嘅，咁我哋都唔理咁多啦，繼續沿住呢條路落去花心坑。有樓梯，我哋應該行完樓梯就到啦，即係唔使開燈嘅。咦？上次黃牛石係咪都係經呢條路？咦，我哋頭先望到頭先嗰度啊！哦，我知啦，上次呢度仲有好多墳場嘅咩？墳墓嗰度啊！係啊，我上次經過呢度啦。好，我哋好大陰影啊，兩邊都係，唔好亂咁講嘢啦。唔好亂講嘢啦。你學過越野跑嘅落山果然唔同咯。當就快天黑嘅時候，見到樓梯都有啲興奮，因為可以好快咁樣翻到落去。呢個位啊，見到梅子林嘅牌同埋花心坑，我哋差唔多落到去啦。我哋見到一個幾特別嘅涼亭喎。去到呢度，我哋見到有個黃牛山嘅牌，咁花心坑村其實喺左手邊，我哋繼續沿住呢條石屎車路向前出發。
左手邊我哋見到個去黃牛山嘅石屎路啊，我哋當然唔係上去啦。而家我哋向緊呢條石屎路咧，去呢個黃泥頭嗰度咧搭車啊！呢度有啲街燈咧，都唔使開頭燈。係。個天都未黑晒先。你要馬騮邊？沿途咧好多哇！我收埋個包先。好多馬騮啊！有配水庫，呢度係小瀝源配水庫。前邊啊好多馬騮啊！佢望住我啊！雖然我食緊個包，我前面有一隻。不知不覺咧，我哋唔小心啊，行咗呢個大老山隧道嘅巴士站啊，因為我哋喺花心坑村嗰度咧就唔記得咗行過去嗰度搭車啦。咁啊都唔緊要啦，呢度搭車咧都好方便嘅。咁我哋今日咧個行程就終於完成啦。樹浩今日有咩體驗啊？覺得呢個石牙不隻？即係可能睇片會覺得有啲驚險啦，但係我覺得自己都應付得到嘅。咁當然係量力而為啦，即係最好就着翻對行山鞋啦。有啲位真係幾跣下嘅。記住好似樹浩咁樣咧，要帶定好多支太陽油啊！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曬傷啊。仲有蚊怕水。就好似佢咁樣咁白啦。係啊，記住帶頭燈啊！因為已經行到7點啦，我哋。係啊，記得 follow 樹浩嘅 IG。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麻煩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啦！我哋希望好快咧再見到樹浩再行第二個山啊！拜拜！如果中意呢條片或者你都係熱愛行山嘅朋友，可唔可以幫手按讚、分享同埋訂閱啊？你哋嘅支持係幫咗呢個 channel 嘅動力。我哋下次見。哇！但係你嗰個位仲靚喎。係咩？